Hello，大家好，朱春路。家下澳門搞緊全運會同第72屆澳門格蘭披治大賽車，市面嘅人流明顯多咗。琴晚去星際酒店嗰邊食飯，而家啲休閒企業真係非常之努力，食住賽車嘅熱潮，喺樓下擺咗2架超級跑車，仲安排咗2個好省鏡嘅鬼妹賽車女郎喺度，同你一齊企凳仔揸獎杯影相，幾 happy 啊！原來星際趁賽車搞咗個 promo 喎，喺11月13號至16號上星際酒店3樓長勝坊食飯，只要出示大賽車門票就可以享有9折優惠。如果喺娛樂場開卡做咗會員原來仲有更多着數喎，可以以198蚊嘅價錢就食到原價238蚊嘅長勝坊中午或者夜晚嘅自助餐。我就特登入去睇佢個自助餐有啲咩食，都唔少嘅。睇落去冷盤、壽司熱食同埋肉類咧一應俱全，甜品都唔錯㗎有姿勢有實際。其實佢有啲菜式咧例如呢一味剁椒蒸龍利柳有啲似風味居嗰啲餸菜。當然啦，你唔食自助餐可以單點啦，例如食啲蒸飯套餐潮式滷水套餐都可以。性價比係 OK 嘅。如果喺呢頭返工中午可以過嚟呢度食個午飯。至於食好啲梗係上6樓天豐軒啦。尋晚我哋過嚟食飯就上咗6樓，仲遇到頭先樓下2個靚賽車女郎，即時胃口大開。天豐軒原來係新開嘅，尋晚都幾爆。一睇個餐牌，哇，咩都有得食㗎喎，唔係誇張㗎。除咗日本料理、刺身和牛鐵板燒仲有生蠔同焗蠔。如果你對於啲西洋嘢麻麻地，可以飲茶食點心，同埋叫東北菜、粥粉麵飯樣樣有，正式係世界美食總會。冇計啦，賭場而家生意難做，賭場裡面嘅食肆都唔易做㗎，食物要多樣化，又要性價比高，夠親民。我哋尋日2個人叫咗個鐵板燒上乘套餐，同埋澳洲龍蝦鐵板燒，大家隔住個 mon 應該都 feel 到個鯛魚同三文魚刺身新鮮到反晒光，好似打咗蠟咁樣。跟住仲有鐵板燒鮮鮑魚、澳洲大虎蝦加加拿大鱈魚，滋味十足啦。至於重頭戲就係日本鹿兒島 A5 和牛，啲牛肉入口即時融化，油香十足，嚼埋啲蒜片解膩又更加滋味。至於龍蝦鐵板燒呢隻正宗係澳龍啦，夠晒新鮮彈牙。埋尾整多碗好香嘅雞蛋炒飯，真係夠晒滿足。其實星際6樓天豐軒呢度係新開嘅，除咗大人賭客之外小朋友都嚟得㗎。內地嘅旅客或者香港嘅朋友過嚟呢邊玩，喺6樓天豐軒食完嘢，亦可以落去3樓呢個新開嘅娛樂場玩翻2手。就喺長勝坊隔離嘅啫。一場嚟到，我梗係要入去巡視下業務啦。頭先講過做飲食同賭場都相當捲，睇佢呢個新場投注額都係300同500蚊，啱晒衛星場嗰啲玩家。正所謂大賭唔會變李嘉誠，小賭怡情。家下確實係生意難做星際嘅食肆都要推出特惠套餐，賭場亦要推低投注額嘅賭台，俾我哋啲基層玩家去玩。呢期星際3樓大變身，休閒娛樂美食集一身，確實係能屈能伸。好，呢一集就睇到先。如果想支持我嘅訂閱，我哋下集見啦。